希望我嘅日常可以俾大家帶嚟一啲參考價值，都俾想了解我嘅人更加了解我。friend 嚟㗎嘛？大家好，我係有嗰句講嗰句嘅石崗莊園 Theo。呢期依舊都係我嘅一啲日常啊。有啲嘢咧真係每個月都要嚟，有啲嘢啊都係每個月都要食㗎。就例如富臨門啦，呢度啲起片大扇雞咧真係深得我心㗎。一碟碟乾爽寬大嘅雞肉片，有一種咧去食回轉壽司嘅既視感啊！雞胸、雞背脊、雞髀，每個部位嘅肉感咧都各不相同，但咧都離唔開一個彈字，我強烈推薦啦！今次咧仲試咗下之前冇試過嘅鱘龍魚，不過咧比起鱘龍魚，我咧都仲係更加鍾意食新鮮冇腥味嘅大魚頭。每月必食嘅咧仲有順記啊！節瓜湯、炒肉蟹、油泡鮭魚手撕雞，雖然每次嚟咧都係食呢啲餸，但咧就真係食唔厭㗎。同樣食唔厭嘅咧，仲有華叻強嘅豬油撈全蛋麵啦，尤其係喺嗰啲飲到天光嘅朝頭早啊。同樣屬於清晨嘅咧，仲有英記食店、石螺芋頭粥同埋牛肉炒米粉，都係絕佳嘅解酒恩物啦。真係咧，好耐都冇見過咁鬼滂沱嘅大魚㗎啦！橫風橫雨都要食，足以睇得出咧我對紅楊魚粥嘅鍾愛。魚頭、魚皮、魚腩粥，再加多份白灼粉腸豬肚，係我每次嚟嘅標配啊！循例喺 Chewy 入邊食翻餐牛肉果條非果條，再加多一條用廣東省省碟盛放嘅帶子巴浪。呢個月食過最令我意外嘅咧，要數下好朋友狼吞虎咽分嘅頭位啦。細估唔到喺廣州啊都可以食到呢一啲咧，從汕頭金平區遠道而嚟嘅起片大鱔。大家睇唔睇得出呢個咧係咩品種啊？唔單止有打邊爐㗎，仲有吊燒老大鱔，都仲係記憶中嘅味道啊！點能夠唔熱淚盈眶啊？比較離譜嘅係呢一堆嘢咧就要4位數，確實咧令我好鬼震驚㗎。呢個月收到嘅頭位咧遠遠唔止咁少㗎，仲有輝記嘅新品啦，烤全鴿。從番禺市橋唐朝甜品攀山涉水而嚟嘅楊枝甘露。呢個月咧仲食咗次久違嘅大佬廚房，唔單止有大佬從泰國特登拜師學習嘅 Panang Curry。仲有新加坡肉骨茶、紫蘇炒牛肉，濃郁噴香帶啲微辣嘅 Panang Curry，簡直咧就係米飯殺手。時不時嚟翻啖熱辣辛香、充滿胡椒味同埋肉香嘅肉骨茶，咁啱咧可以緩解 Panang Curry 帶嚟嘅飽膩啊！我強烈推薦啦！呢個月咧仲試咗幾間新店㗎，有雷都有推薦。呢餐2個人合共消費160.16嘅老繁記南洋菜，豉油味嘅 Pad Thai。茶樓炆鳳爪同款味型嘅新加坡特色麻油雞，乾柴無比嘅馬來村沙爹串，不過不失嘅老繁記招牌肉骨茶。至於呢間餐廳我係唔係推薦，明嘅都明啦。呢間收藏已久嘅大發全日三文治，每次咧都係因為我嚟得太遲啦而食咗閉門羹，晚黑咧8點就打烊㗎啦。想要食嘅話咧就趁早啦。大佬揀嘅咧係車打芝士鹹牛肉滑蛋三文治，賣相齋睇咧就知道好食㗎啦。偏乾脆嘅去邊方包，搭配滑溜唔乾柴嘅炒雞蛋，鹹牛肉嘅鹹香咧更加係點睛之筆啦。我揀嘅咧係黑松露蘑菇滑蛋三文治加鹹牛肉，加埋呢一啲炒過嘅白蘑菇，整體咧更加香啊！鹹牛肉咧係靈魂嚟㗎，係我認為必加嘅存在。自費自願嘅 Theo 飯局即日起咧不定期盛行，歡迎新老朋友入群，踴躍參與啊！繼續同我一齊飲飲食食，人生積極，好嗎？